多謝買艇嗰個。哇！哦，佢哇！睇住，咁得人驚啊！哇！哇！ 10斤啊！哇！又話好天，又話出太陽，咁陰頂，我係老闆，撞北風啊！中咗唔知唔係啩？呢度有乜唔出奇啫？你有冇領先啊？我都唔知。有冇彈性啊？冇啊！但係蚊都好重喎。好重啊！垃圾，垃圾勾爛咗個網。都係垃圾嚟嘅。可能冇的上嚟啊！如果見到，都有時重時輕。攞定個撈機先啦。大雞鋪啊！大雞鋪啊！好大條啊！2斤啊！我勾中隻眼喎喂！哇！呢條正啊！黐線！咁大條雞喎！哇！呢個好輪雞呢個師爺真係釣魚真係犀利啊！誇張啊！真係金色㗎喎，都係金色。犀利啊！犀利啊！喂，金色嘅，收晒啦！佢俾個桶你。又話點食嘅，又唔要。妖呢啲有你照下佢先。喂，涼瓜豆腐佢哋都係咁食嘛。回歸大海啊！哦，睇唔到影我條輪啦！妖佢影到先。啊！呢部機着機咁快嘅，沙魚，鯊魚啊！妖白仔嘅，雞蛋啊！我知啊，靚身好多啊嘛雞蛋。花畫，哇！呢度有花畫有中啊！應該嗰度有花畫齊中嗰啲花畫。嗯，堅啊堅啊，真係應該係啩？又要生吞㗎咯又要生吞，點解咁我咪食好多魚？你知我食得住嘅啫嘛，我係次次都食得住魚嘅啫嘛。妖滑仔嚟啊！妖啲雞蛋嚟，食得靚啊嘛，龜蛋係食得靚噶。啱幫佢派。阿 Sir 有中。幾兩啊？有中雞鋪啊！係啊，唔喐嘅，鯊魚嚟㗎！太過分啦！花畫啩，呢度都有嘅。應該有。貴嘅。應該係，除非唔係啊！咩嚟㗎？開火！哇！青班青班啊，咪妖，真係白痴嚟真係。啱啊！阿 Sir 唔要嘅呢啲魚，咁樣好，呢啲阿 Sir 唔要嘅呢你啲。啦啊，梗係嗱，啦！你睇下你開心過我，係唔係花畫就最開心係我啦，又要蹬艇又要俾錢，跟住分魚。三條一精神，專分人嘅魚啦。咁多魚起嘅今日點解？我識釣魚㗎，我真係識釣魚㗎。你肯定同佢好熟啊！今朝半個鐘頭 briefing 咗㗎啦，已經。白話唔係真係泡啊！唔係唔係白話，白畫啦，呢條。大條啊！有浪啊！好大阿 J 姐佢話呢邊冇位冇魚釣㗎，佢話係咩？我叫你坐邊佢嗰個位冇魚釣喎。呢個位最多魚釣。係啊，有出心機睇啊嘛。又係佢啊！呢啲好好錯嘅呢啲雞蛋定係泡啊？雞蛋。雞蛋啊，呢個係叫做。哎呀！勾食我唔信啦，啱先係咁突勾食啊真係。黃花，你當我露露啊？哈？你是不是當我露露？哇，黃金色啊！好大餅啊！黃金嚟㗎。唔係當你 Lulu，當你 Robert 啫。仲上唔到添喎。
啊，得啦得啦。使唔使撈啊？知啊，我未開，我見啊呢度，係咪見啊？唔知堅唔堅哇，啊？好見啊！支乾哇，上唔魚到仲，哇喺，哇你睇，哇係咁度，配音啊呢個，阿師兄你喺度配音啊喺度啊，玩。哇我未開，哇黑色嘅，斑啊芝麻，哇關嚟嘅，啊，黃釘嚟㗎師傅。黃釘係。係。喂，哇！我以為黃辣添，應該叫黃辣啊嘛。你當即係學嗰個師兄話齋當我 Lulu 啊，自己啲嘢配音。石話普通話。一嘢懟落去睇喎，住。芝麻喎，芝麻斑啊！豬仔，J仔都唔食㗎而家，豬仔都唔食啊！屌佢冇出翻嚟啦！辦法㗎，屌醒又。買嗰排你頂佢仲衰，都唔知有冇花會食，最衰係咁。有零頭，梗係有零頭啦，有零頭就有啲機會㗎啦。有啲機會。多數細女唔係石文，都揾唔埋㗎嘛，佢告牌啫嘛。講嘢嘛，對我有啲信心先得㗎。不嬲都要有信心，我堅持啊！你唔好放棄。到未？就到。扣咗2個月終於出翻嚟。屌誒，咩師傅哇！哇！咩嚟㗎？星星啊！哇，好大條喎！慢慢好鬥。似買艇嗰啲。哇！哦，佢哇！睇住。咁得人驚啊！哇！哇！ 10斤啊！哇！哇！黐孖筋嘅，阿 Sir，睇下好耐都冇玩過阿 Sir。 3條。啊，犀利！誒，佢影下自己先。幾啦誇張唔好落住啊！啊！唔好落住啊！屌！雞泡。咦？裝得落啊？唔使醒啊？唔知啊，如果唔係要笠唔係要有隻花畫翻嚟交差。先啦。影埋先啊！大家攞啲魚出啲青嚟，或者打開個冰箱俾我影翻張先啊！